大家預告一下啦，我哋呢個0101 host 嘅攤位咧就會有一個好隆重嘅宣佈要同大家講下㗎。咁首先喺度咧就正式歡迎大家嚟到香港會議展覽中心呢一度啦。咁啊出席0101 host 嘅率先申請全球頂級域名發布同埋咧推出雲端運算應用服務嘅記者招待會，我係嚟自新城電台嘅節目主持，我係陳心怡阿 Cat， 好高興咧再次嚟到見到大家啦。咁啊當然呢個時候咧，梗係要揾我哋嘅總舵手啊，就係咧0101 host 嘅創辦人暨行政總裁麥卓華先生，同我哋介紹一下咧公司背景咧，同埋最新通用頂級網絡呢一個域名啊，係咪呢個名稱嘅 NewGTLG 服務？我就識讀嘅啫，要揾 Albert 咧就教下我哋啦。Hello 你好 ，Hello 心怡你好，大家好。首先咧就恭喜晒你哋咧，又有喜事要同我哋宣佈啦。咁當然啦，呢一個時候就好想同你傾下啦。頭先咧我都係照稿讀嘅啫，就係呢一個咧新通用頂級網域名稱，就係 NewGTLG 服務。咁其實究竟係啲乜嘢咧？我哋就呢一個要麻煩 Albert 同我哋講下啦噃，好唔好啊？心怡就好客氣嘅，其實佢根本就知道咩嚟㗎。嗱，其實在場咁多位咧，其實可能咧都有聽過，每一日你用緊有 .com 啦、.hk 啦、.net 啦，甚至乎好多唔同嘅 乜嘢係。但其實嚟到呢一刻，你有冇諗過可以攞一個自己嘅名啊？自己即係譬如我叫阿 Cat 就可以 .cat， 咁好似你嘅 Alfred 就 .Alfred 咁樣。係啦，咁犀利。咁啊，可能一啲嘅企業咪有用咯，好似你咁做大生意嗰啲咪有用咯。我其實咧就部署緊，我哋就想去攞一個即係頂級域名。不過我仲諗緊，一陣間先至有分曉。咁但係其實可以俾翻少少背景資料大家啦。咁乜嘢叫自定頂級域名咧？其實以前咧好耐之前上網就係得 .com、.net， 多啲可能 .org， 咁你哋認識多啲可能 .hk。咁但係開始你會發覺啦，啲靚名冇晒。啊，當然啦，係啊。係啊，即係啲靚名 even 即係咁講，舉個例啊，好似櫃台咁樣，名都好長嘅，而家變咗。metroradio.com.hk 係啦，咁其實可唔可以攞 mf.com 咧？其實可能好多都會想越短越靚，係打咁多唔會串錯。係冇錯。咁但係其實始終 .com 就係 .com， 攞咗就係攞咗啦。咁但係因為太多人有咁嘅需求咧，咁所以其實咧美國 ICANN即係管理咧頂級域名嘅公司咧，其實喺2年前開始咧就研究，究竟可唔可以俾我哋自己去申請一個乜嘢咧？哦，原來咁喎，但係又好坦白講喎 Albert， 即係我哋呢啲咧唔係企喺最前端噶嘛，即係你哋啊走在呢個科技最前端。其實我哋用開呢一個網頁嘅時候咧 .com 啊或者 .com.hk 好似覺得係理所當然，根本就冇諗過可以有多其他嘢嘅咩咁樣。但係而家其實喺科技上高就可以做到呢樣嘢。冇錯啦，咁其實咧舉啲例子俾大家。其實咧，你要多啲乜嘢咧？而家有興趣 show 咗 interest 去攞嘅，咁包括譬如話有啲環保人士要 .green， 即係逢親咧你去親 .green 嘅網都係講環保嘅，唔係嘅你就唔好攞。係。又有一個咧就係一啲政治少少嘅，不過都係講地區嘅啫。.Quebec 魁北克省。哦。加拿大唔俾你獨立啊嘛。係。咁我自己攞一個 我喺個電腦範圍裏邊去獨立咗。明白。又有一啲咧係一間公司，係佢業務係揚威海外，度度都有，仲要有唔同嘅產品。係。呢個唔係電台節目，我可以開名啦。係冇錯。.Canon。佢已經 show 咗 interest 第一個嘅全球第一個 show interest 佢要嘅。哦，明白。即係你嘅意思咧，美國已經咧就將會開發呢一個嘅自由度俾大家，亦都咧好似你頭先所講嘅一啲例子咧，其實都係所謂 show 咗 interest 就已經咧表示咗有興趣去申請呢啲頂級域名嘞噃。冇錯啦。哦。咁但係其實咧，好啦，而家你要申請個 .com 或者 .hk 其實好容易啊，幾廿蚊咧喺個網上，其實唔好話幫襯我啊，其實任何公司幾廿蚊都攞到㗎啦。係冇錯。咁但係咧。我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廣告啦？廣告以前就話咧攞.com梗要揾0101啦，咁但係以後咧就要改一改啦，就攞多乜嘢都好都要揾0101啦。哦，因為我哋咧其實咧係香港唯一咧係 ICANN 認可嘅網域註冊登記商。咁其實順理成章咧呢一套技術咧喺我哋公司嚟講都係非常成熟㗎。咁所以只要你諗到你想攞多乜嘢，我哋就可以協助你做呢樣嘢啦。哦，明白。咁所以咧，即係相信喺呢一個咧，今次呢個展覽咧，有咁多個朋友嚟到嘅時候咧，咁其實背後嗰個商機真係好大嘅。咁啊，大家想了解多啲嘅時候咧，就繼續留意住我。
繼續留意住我哋呢個發佈會，咁我哋一陣間咧都會繼續同大家講多一啲嘅，因為今日咧除咗頂級域名之外咧，咁其實仲有其他嘅服務咧就都要提供俾大家一啲新嘅服務，譬如好似咧即係賣下廣告先啦，我哋新城財經台呢一個我的事務所係啦，每逢禮拜四咧而家晚上9點至9點鐘都會聽到陳心怡咧同埋 Albert 麥卓華嘅聲音。其實我哋都有一個嘅即係合作啦，咁咧就希望將咧即係好多嘅電訊科技咧就帶俾大家。咁啊雲端運算呢樣嘢，我之前咧講都唔敢講嘅，完全唔知係乜嘢。不過靠 Albert 咧就教識咗我哋。但係喺雲端運算上高，你哋0101 host 咧就更加善用佢，提供咧更加多嘅服務俾大家喎，係咪啊？嗱，其實咧我哋0101 host 咧一向咧就唔係淨係喺技術方面着手嘅，技術當然係最重要啦。咁但係其實我點樣去將一嚿雲帶俾阿心怡你呢一類嘅 end user 咧？係，其實心怡先係代表住咧全香港好多嘅 end user。但我係蠢蠢地嗰啲喎，我相信嚟得呢個展覽嗰啲都好勁嘅，你已經知道咩叫雲端運算嘅。都唔係嘅，其實心怡而家好叻㗎啦，我哋做咗咁多集。係。咁但係其實咧，我哋會推出嘅雲端運算服務咧，無論係針對企業或者針對個人咧都有嘅。其實小至譬如話一個電郵嘅服務啦，我哋一個 Top Go 嘅服務。唔好諗住個名話 Top Go 一定係俾 corporate， 其實咧呢個係一個好個人化嘅服務。咁除咗喺個雲端上邊咧提供呢個服務，令到個服務嘅穩定性同埋擴充性咧可以無限提高之外咧，仲有一樣嘢好特別嘅，就係咧你有冇發覺咧？而家咧你啲 email 咧，譬如個 webmail 可能有一紮嘅通訊錄，手提電話有一紮，屋企部 iPad 又有另外一紮。但係呢一個服務咧，你只要申請咗咧，你就可以綜合晒呢一啲嘅 contact list。跟住全部 list 咗落一個 copy 入邊。咁好嗱，當然啦，呢樣嘢我哋要保留一下，因為一陣間我哋又揾咗咧另一位領導人上嚟同我哋一齊傾偈。咁我相信呢一樣嘢對佢嚟講都好有用。咁我哋就可以咧再同大家講多少少啦。但係大家就話啦，嚇公司 email 同埋自己啲 email 全部都可以喺我手機未必 BlackBerry 嚟嘅噃，係其他即係 iPhone 啊 Android 又得唔得咧？一陣間我哋話俾大家聽啊嚇。咁當然啦，同時間咧即係我哋都希望咧可以問下 Albert 啦。咁即係其實0101 host 嘅未來發展計劃啦，同埋你哋一啲嘅策略，可唔可以同我哋喺度講少少咧？其實0101 host 咧，喺由2002年開始到而家啦，我哋一路本住一個宗旨咧，就係我哋以科技為本，但係我哋咧就係以用家為先呢一個方針咧，去開發我哋嘅服務啊。咁所以其實咧喺未來我哋推出服務嘅時間咧，我哋都會咧係推出一啲咧係真係用家用到嘅服務，就唔會話我就咁擺嚿雲俾你啊，我買嚿雲俾你啦。咁如果唔係咧，就大家都一嚿雲。咁所以其實咧，我哋而家咧即將會開發嘅服務咧，陣間咧我哋就會逐一咧透過唔同嘅嘉賓咧去介紹俾大家。咁咧可以咧大家咧就留步聽一聽我哋嘅介紹。當然啦，我都可以見證嘅。其實同好多 end user 喺傾過嘅時候咧，你係用家，你係 end user 就知道啦。究竟用落嘅時候咧，即係嗰一個嘅科技公司、資訊公司可唔可以 support 到我咧？其實咧，即係都真係有一啲唔同嘅，有啲差別嘅。咁所以0101 host 絕對可以帶到呢一種咧咁貼身嘅服務俾大家啦。咁啊，學 Albert 話齋啦，有唔同嘅嘉賓上嚟同你傾偈。